啲24 bottles 都幾靚，優惠喎呢個蝴蝶酥啊，100蚊唔包底喎呢個。有啲千層蛋糕，好多褲襯啦，拖鞋，啲港物嗰啲 pattern 都幾靚喎啲顏色。嚟講應該第一間啦，香港機場啊，大家有機會過嚟睇下啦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劉比利啊。大家見到我今日身處喺個機場啦。今日我哋有新嘅主題啦，會拍翻啲機場嘅新嘅店鋪嘅。今日主要都會介紹翻有啲咖啡室啦，有啲賣嗰啲咖啡豆都有嘅。另外啲蛋糕啊、甜品啊或者足球用品嘅鋪頭都會有嘅，有啲新開嘅。另外下邊咧呢個入境大堂有啲餐廳咧裝修，另外有啲新嘅餐廳進駐，我都可以講翻俾大家聽嘅。而家發覺咧有啲觀眾啦，都可能係嚟自美加或者啲華人咧會翻嚟香港探親嘅，都會主力都會介紹翻啲新嘅鋪頭俾你睇下啦。喺機場嚟講咧都多咗啲人去旅行啦，當然又未到之前新年嗰時咁多，嚟緊復活節都會多嘅，都幾旺下。呢個離境大堂咧，麥當勞下邊咧都有間上喜園，上次都有影過噶啦。亦都好多嗰啲果仁啦、曲奇餅啦，而家都仲有優惠喎呢個蝴蝶酥啊，100蚊唔包底喎呢個。或者套裝嘅200零蚊一盒啊，咩都有。好，入邊有啲蛋卷嘅，另外有啲杏仁餅啊、曲奇餅嗰啲。呢個黃牌啊 ，Number 2啊。我呢個上次Number 1咧就應該呢個蛋卷啦，鴨蛋卷啊，有500蚊一盒，有400 gram 啊。今次咗呢個唔錯啊，開心果薄脆，睇下有機會可以過嚟試下啦。呢個財神幾得意喎！哇！入邊仲有嘢食添啊！有呢個小杏仁餅，同埋一個脆脆開心果喎。咦？另外呢個都有個地圖咁，香港地圖啊！入邊有賣盒裝套餐，有呢個蛋卷啦，黃卷都有，100零蚊盒，2盒就198，都幾得意啊！呢叫做上喜園啊，大家有機會去睇下。我覺得啲任天堂產品嘅鋪頭啦，呢間之前可以賣影音嘅。主要都賣任天堂嘅產品公仔啊。呢個直頭喺麥當勞樓下嚟講，呢邊都有間 Nico 啦，之前都有上新聞見到好多人買啲限量版，排晒隊都好犀利。我哋去望下啦，好多自家娃同埋啲貓貓精品，好多貓貓嗰啲。多自家娃產品，100零蚊個啦。大家上機前可以掃下貨啦呢度。洗頭水都有，護膚產品，好多褲襯啦、拖鞋，大家有機會睇下啦呢度。呢個斜對面就係呢個 Pop Mart 嘅，呢開咗幾個月嘅啫，應該半年唔夠呢個。Pop Mart 唔多介紹啦，好多商場都有啦。最出名就係拉布布啦，大家有機會可以過嚟望下。然後都有呢個自助售賣機。好啦，我哋攞落下邊呢個入境大堂呢冇新鋪啦，好似有幾間鋪都執咗。我哋落去望下先。好，我哋行去呢個入境大堂中間嘅位置先，去翻呢個之前拍緊呢個九龍城寨嗰個模型嘅位啦。對面應該有間太興同埋有間 kitchen 嘅西式餐廳都執咗啦。呢間咧 kitchen 嗰個位有牧羊少年啦，寫住6月就會開業噶啦。
咁啊，呢間好似我朋友話齋，好似屯門都有得食嘅，好似唔錯，好似本土嘢嚟嘅。咁啊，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咁另外太興嗰個位咧，咁其實太興都幾旺，都做唔住啊。咁呢間咧就變咗亞紅小吃。咁亞紅小吃聽聞咧就喺 T2 以前嗰個第二期嗰度咧都會有分店，係呢個粵菜嚟嘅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有期望下啦。咁聽聞以前喺 T2 好似幾好食嘅，有啲朋友食過。咁係咪都 Two 啦？以前就喺呢個站咧過去對面咧就係 Terminal 2嚟嘅。咁而家就拆咗，而家重新起過變咗呢個商場。咁啊，不過就唔知幾時會開啓啦嗰度啊。呢個翡翠小籠包同埋呢個何鴻記都仍然好旺場啊，仍然都在啊呢兩間。咁啊好爆下嘅都，因為可能嗰邊冇咗兩間食肆啦。咁我哋上翻去離境大堂咁啊，入禁區望一望啦去。咁啊，禁區都多咗好多咖啡店啦，同埋馬嘅咖啡豆嘅地方、茶葉嘅地方。呢間新開喎，抗菌防毒都係好炒喺度。聽下啲 product 先。可以做 product 咧都係有彈性喺入邊，可以。有呢個紫外光抗菌袋啊，呢個有兩邊嘅喎，呢個係特別錯。另外有呢個頸巾啦，同埋都有啲眼罩喺呢度，同埋有頸枕都有，幾得意呢間嘢，大家有機會可以過嚟睇下啊！喺呢個機場離境大堂啊，叫 Innotea 呢度 ，OK？ 支閘口。咁今次我哋都喺南面呢個入口入去嘅。咁啊，一出去咧就係呢個迪士尼嗰間鋪頭啦。迪士尼嗰個方位啦，方向呢邊行啦。咁我哋呢邊有間 ATM 嘅應該。咁呢邊出嚟可以帳錢啦，有多外幣可以帳翻自己國家嘅貨幣啦。水晶啦，呢邊有間萬寧都有嘅。咁呢度過去啲鋪頭都裝修緊。咁呢邊有間 ATM 啦，有啲千層蛋糕。都有啲介紹啊，最出名呢個啦。咁啊呢個位置都好大喺度。咁啊俾啲朱古力嘅棉花餅。咁啊大家有時間都可以坐下，70-80蚊一個啦。咁其實好多鋪頭都喺 Duty Free 樓上。咁啊呢個 LV 嗰層咧嘅左邊咧有間新店啦。咁啊其實喺香蜜市嘅上邊。呢間係咪叫 Slowwood 啊？呢個有乜讀啦？係咪？咁好沙田星期四好多嗰啲通粉嗰啲賣。哇！咁呢間鋪都好大，呢間鋪。嗰啲飲品啊、樽啊、背囊嗰啲賣啦，見到啲加白，好似無人咁啊！呢個 bottle 嘅24啊，24 bottle 都幾得意喎！呢啲都大細 size 都有。另外啲香薰嘅啦，就係呢啲啦。哇，自己筆啦，朱古力啦，檸檬乾啦，剛果乾都有。啲果仁啊、堅果類喺呢邊啊，飲品啦，都唔算貴，有10幾蚊一罐喎。我嗰隻喺山頂見過，40零蚊支啦，有雪糕，其實同山頂嗰間差唔多，不過呢度都算大。呢個香粉嚟嘅先幾得意，唔知咩嚟？啲24 bottles 都幾靚，仲有啲復古嘅玩具啊，好似日本見過呢啲機械人，有啲童年回憶啊！有都可以買啲護髮素嘅都有。好啦，我哋出返去啦。LV 對面。好，咁我哋 LV 呢度電梯就落去啦。
咁去間咖啡店嘅。咁我哋轉右就去啦，見到新咖啡店啦。咁呢間咖啡店都好出名啦，有個 percent 咁嘅標誌啦 Arabica 啦呢間好出名啦。呢個西環啊、海旁啊，好爆啊呢間都。咁另外呢個怪獸大廈北角嗰度咧都有嘅。咁呢間咧機場新店開咗幾個月嘅啫，咁啊睇下啲價錢先。好啦，咁另外我哋轉右手邊咧，另外一間橙色嘅，呢間都好出名啊，新開冇耐。咁另外一間叫做 Pacha Coffee 應該1910年嘅啦，喺呢個摩洛都好出名嘅。咁就即係宮廷啊，當年係男士先可以飲嘅咖啡嚟，咁呢都有咖啡豆賣，亦都有啲麵包嘅，20零蚊個啦。咁就叫做套餐連埋咖啡嘅。咁佢咖啡茶盒裝喎呢個。咁呢全部都獨立內裝嚟嘅呢個。我冇記錯 IFC 都有間分店，嗰間大啲。對你講呢個第一間啦，香港機場啊，大家有機會過嚟睇下啦。跟住呢個5至9號閘口嗰邊嘅，嘉華隔離都有新嘅鋪頭嘅 FC 呢個蒙尼克啊，大英蒙尼克。咁啊呢間都開咗1個月都冇，咁啊好多啲精品賣啦，箍筍啊、頸繩啊、衫啊、T 恤味都有。咁啊望下啲價錢先，呢有中文喎，踢波，好多飾物，好多明星嘅精品，球星。佢攞得唔係好貴嘅，200幾蚊個啫。好，啲波衫800零蚊件啦，嚟睇下啲公仔，嗰啲箍筍都係100零蚊個啫，幾抵嘅。睇有機會可以睇下。佢呢間新鋪就近住呢個 Duty Free 5至9號閘口嗰邊嘅，咁啊大家有機會可以過嚟睇下啦。喺右邊撳佢出嚟呢個入境啦，咁就我哋喺個 Samsung 呢邊咧轉咗咧，直去有啲新鋪呢邊度，啲半島朱古力喎，好多咦手信食品賣啊！另外呢邊有啲啤啤夫物，香港品牌，咁啊價錢就1嚿啦，而家想買3件有9折，都幾靚。佢標榜就呢個歐洲做。其實啲港物嗰啲 pattern 都幾靚喎，啲顏色，大家有機會去睇下。隔離有啲路牌啊，香港設計嗰啲明信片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直去啦。前面有間住拉度可以食雪糕，咁啊再出去就呢個 Sky Garden 咁啊倒煙嘅地方啊，咁我哋過一過去。間嘅住拉度咧，我上次都經過，都幾多人排隊，今日少咗啲人啊。一個球45蚊，有大中細，都幾多款。咁大家入去睇，可以試下啦。好啦，我哋落翻去啦。嗱，另外呢個咧，我哋去到呢個機場出間個位置啦，呢個 food court 嗰度咧，咁我哋都有啲茶葉嘅鋪頭嘅呢間 Fulham and Mason 啊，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？咁呢個英國咧4大名茶之一嘅，係啦，我哋睇下啦可以。我哋裝修都好 grand 喎呢度。咦？咁你出名嘅 Royal Brand 呢隻嘅，咁啊價錢就200幾蚊啦，有250 gram 嘅。咁而家都有其他茶葉可以參考嘅，大家有啲新翻嘅洋金曲茶啦，咁啊試飲添喎呢度，有啲香檳，都幾得意喎呢個。原來呢啲曲奇喎，大家可以睇下喎，果醬都有。
都有音樂嘅喎，另一可以有聲喎，幾好玩你嗰度。俾你睇下先，好似啲玩具咁喺度。咁大家有機會可以睇下啦，呢間伊麗莎白女王雜貨店啊。好啦，咁趁未上機，我哋食啲嘢先啦。拜拜。大家中意，大家中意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頻道，多謝晒。